踏入聖誕節嘅月份，周圍都睇到有聖誕節氣氛嘅佈置，公園亦都唔例外。我哋都可以見到聖誕嘅熊。咦，係喎，聖誕熊除咗諗起聖誕花，即係一品紅之外，前面嗰棵樹掛滿咗綠葉紅果，都好有聖誕節氣氛啊！我知佢叫小果鐵冬青，原產自中國南部，而且係香港原生物種嚟㗎。我知小果鐵冬青係世界知名嘅植物學家胡秀英教授所命名嘅植物。佢喺1949年於安樂樹木玄學報發表呢個品種。佢嘅學名中嘅命名人 S.Y. Hu 即為胡教授姓名嘅縮寫。小果鐵冬青係冬青科嘅常綠喬木，樹高可達20米。佢嘅花期係3月至5月，果期就係而家12月至到下年2月。佢嘅綠葉係長圓形狀單葉互生，主幹樹皮係灰色至灰黑色。你睇佢嘅果實係細細粒嘅球形或橢圓形，直徑約5毫米，成熟時會變成紅色，成個樹冠都掛滿一點點嘅紅色果實，感覺好喜慶㗎。所以好多聖誕裝飾擺設都會用小果鐵冬青嘅果實做配襯。喺花期3至5月間，佢會開出白色嘅小花朵，總花梗及花梗有微油毛披住，3至10幾朵小花朵會由葉翼處長出。你知唔知仲有冇其他公園可以欣賞到咁得意嘅小果鐵冬青啊？我哋可以去荔枝角公園，近平台花園兒童遊樂場；佐敦谷公園，近兒童遊樂場；北區公園，近大草坪，都可以欣賞到小果鐵冬青㗎。我已經準備好相機去影小果鐵冬青，打卡之餘影多啲靚相，放上康文賞花情報網站分享先。